大家好啊，歡迎收睇攝錄，又係我 Andy 啊。嗱，基本上啦，成日都講噶啦，終於有得去旅行啊嘛。咁啊，唔知大家去咗未呢？咁嗱，去親旅行咧，其實都話要買 Y 鏡啦，嚟影風景啦。咁啊，Y 鏡我哋咧之前都已經介紹咗有幾支俾大家選擇啦。咁其實除咗用 Y 鏡影風景相咧，唔知大家有冇用一啲咧比較長焦嚇，有影一啲咧好有壓縮咁嘅風景相咧嚟上山啊，呢啲咧都好影出嚟個效果都唔錯嘅喎。咁今次咧我就想咧去介紹一支咧就係 Tokina 嘅反射鏡啦。雖然咧都係 Tokina 嘅反射鏡，但係呢支咧係專門設計俾 APS-C 用嘅喎，就係一個300mm，亦都有微距嘅喎。咁我哋今日咧同大家咧介紹一下啦。咁啊，開始之前咧就講下鏡頭嘅外觀先啦。嗱，咁啊同之前嘅反射鏡一睇咧就知道咧佢係真係細緻咗好多，同咧日本嗰啲咧細罐嗰啲汽水啊、啲果汁咧差唔多 size 嘅啫。咁啊，亦都係膠嘅鏡身啦。咁啊，亦都咧因為佢係 APS-C 嘅設計咧，變咗佢就冇咧 zoom 嘅時候咧會突出嚟咁多啦。因為咧之前嗰個咧有個法蘭距嘅，會令到佢好長。咁呢支咧就會短好多啦。咁啊鏡咧亦都係包括咗一個金屬嘅遮光罩啦，咁加埋落去咧，其實咧個長度咧都唔係話真係去到好長嘅。咁我哋咧而家今日咧就想影纜車啊，咁我哋咧就會行呢個咧經呢個中區自然徑啦、纜車徑咁樣咧就會上去影啦，但我最多咧就會去到麥當勞道站嘅啫，就唔會上到山頂嘅。咁我哋咧就會沿住呢條路啦，一路行上去咧，就會行到咧嗰條咧古橋嗰度咧，就可以影落嚟咧嗰個纜車咧一路上嚟嗰個位置噶啦。平時咧，如果你要帶一啲遠攝鏡去行山咧，例如就算係70-200號啦，或者甚至乎300、400、500、600呢啲咧，都好大支、好重噶嘛。咁好似Tokina 呢支反射鏡咧，都只係235g。咁好似我哋一路咧喺沿住香港公園行上嚟行山咁樣咧，其實都冇乜感覺，都唔會好大負擔咯。咁我哋終於咧就上到嚟呢個麥當勞道嗰個站嘅嗰條橋嗰度啦。咁點解揀呢個位影咧？因為咧無論你影落去纜車站啦，即係呢個香港公園嗰個纜車站啦，或者影翻上山咧，其實呢度咧都係一個好遠嘅距離可以影。咁有一支咧係長焦距嘅鏡頭咧，就可以影到一啲好壓縮嘅感覺，可以影到架車落嚟個效果咧就會比較有震撼感啦。咁同埋咧，亦都其實因為雖然而家有工程進行啦，其實喺嗰邊行上去咧，亦都可以行到麥當勞道站啦。咁亦都可以影上去嘅。咁呢個位我覺得又唔需要去到上到山頂，又唔需要去到好高，都可以影到唔同嘅效果咯。鏡頭啦，咁佢係300mm啦，喺 APS-C 咧，佢嘅等效咧全片幅咧係大約係450mm左右喎。咁啊，真係其實咧係一支好 tele 嘅鏡頭啦。咁今日我原本咧都想影下纜車啊，影下咧一個景啊加纜車，但係咧點知喺俾我嘅估算裏邊咧，佢係更加咧佢係遠攝啊。咁變咗咧，我影到架纜車比較大少少，咁所以大家用嘅時候可能咧即係咧去影一啲喺山上面影落嚟嘅景啊嗰啲咧，我覺得會係更適合咯。咁鏡頭咧嘅光圈咧就係7.1光圈，咁佢就冇得校㗎，就固定咗個光圈值㗎啦。咁而呢支鏡頭頭先都講啦，佢嗰度距離咧都係等效全片幅係450mm啊嘛。咁如果一般咧，其實啲 tele 鏡咧都幾難用嘅，因為咧咁遠距離影嘅時候咧，好容易手震啦。咁啊，好似 XT5本身有機身防震咧，咁同埋佢咁細支咧，咁其實會減輕咗嗰個震動嘅效果嘅。咁當然啦，如果你想要再去穩定啲嘅，咁就用埋腳架就會最 perfect 啦。咁另外一個反射鏡有嘅效果咧，就係影一啲散景咧，佢就會變咗冬甩圈波波咁啦。例如好似而家我影紅色嘅花啦，咁後邊嘅樹葉咧就會變咗有一個圈圈嘅散景，或者你影一啲主體咧，其實你只要咧將佢 outfold 咗咧，都會變成一啲嘅冬甩圈嘅散景嘅。
咁鏡頭啦，亦都有呢個微距功能啦。咁啊，最近對焦距離咧，佢係0.92米。而家好似我呢個距離咧，嚟我影緊啲花咧，上邊嗰啲水點啦。咁啊，喺呢個位置咧都可以影得到啦。咁就係一個咧最近嘅對焦距離啦。咁大家可以睇下相啦，究竟影出嚟咧係會點咯？而家咧我影咧就係影呢塊葉啦。咁咧我個最近對焦距離咧大概咧就係呢個位置啦。今日用過呢支鏡頭咧，我覺得係比之前嘅400、500會容易控制啲啦，因為咧佢細支啲啦，焦距冇咁長咧，咁其實係好用啲。除咗佢有一個好Tele 嘅一個焦段之外咧，其實我反而覺得咧佢微距幾好玩，好似你見到我啲相咧會影喺水點啊呢啲咧都唔錯。咁啊，所以呢支嚟講咧，我覺得會有2種玩法啦，遠攝啊、微距啦。咁啊咁細支其實咧真係好方便啦，配合 APS-C 好似咧富士呢啲有防震嘅咧都幾好用嘅。咁所以大家如果對於一啲長焦有興趣嘅，又價錢又唔想咁貴嘅，咁可以考慮下呢支啦。咁啊條片咧就到呢度啦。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嘅，記得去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個頻道啦。記得撳埋鐘仔就會第一時間收到影片通知嘅喎。咁啊仲要啦，記得咧要 follow 埋咧 Perry 啦同埋我嘅 IG 啦，入邊咧會有好多我哋唔同嘅靚相㗎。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